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我係 Mike， 我係嘉嘉。今日咧趁天氣好，帶大家嚟睇樓啦。咁今日咧我都係帶大家嚟睇 townhouse 嘅。咦，咁你之前都帶我哋睇好多 townhouse 喎，點解今日又帶我哋嚟睇咧？點解咧？因為其實咧2020年都而家差唔多去到尾聲啦。今年咧真係三大屋型裏面咧跑贏大市嘅 No.1 咧就係 townhouse 啊。做一個年尾嘅一個market update 同大家分享嘅，咁啊係之前一條片啦。咁啊希望咧大家留意翻。咁啊講翻啦，就係好多嘅客人咧都嚟同我詢問咧關於一啲新嘅 townhouse 好學區嘅 townhouse。咁你今日帶我哋嚟睇呢間 townhouse 叫咩？同埋佢係有咩咁特別咧？今集嘅 townhouse 個名咧叫做 Bryden Court， 咁啊喺 Richmond 啦。咁除咗佢學區好啦，同埋價錢方面亦都係大眾化親民之外咧，佢仲有一個特大嘅特色咧，就係咧佢嘅用料同埋做工啦，同埋有一啲嘅 appliances， 有一啲嘅細節上嘅嘢咧，我覺得佢咧就做得非常之 impressive 嘅。記得啦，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要點咧 ？Subscribe 嘅 channel，like 我哋 video，hit 個鈴鐘仔，同埋加入 Facebook page，咁就所有資訊第一時間可以收到啦。非常好。如果想同我一對一做嘅諮詢咧，就歡迎咧喺右上角嗰度咧就加落去我嘅 WhatsApp 啦，或者 WeChat 打電話俾我都可以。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睇樓。今次帶大家睇嘅 townhouse 個名咧叫做 Bryden Court， 個位置咧就喺7780 Bridge Street 嘅，喺 Richmond。所屬區域個名叫做 Manana North 啊，咁佢個小學咧就係 The Back 啦，而中學咧就係之前介紹過嘅 Palmer 嘅，咁我之後咧亦都會詳細介紹學區嘅資料。呢個屋苑咧就今年2020年全新落成嘅，總共有14個單位啦，剩翻3個單位，2種戶型，咁我今次咧都會為大家介紹嘅。咁一開始講咗大家最關心嘅價錢先啦。咁頭先講咗，我會介紹2個戶型嘅，一個大一個細啦。細嗰個咧就1068000咧，咁就1412尺嘅。而大嗰個戶型 Plan C 咧，即係我哋第一個帶大家睇嘅示範單位咧，就會係嗌價1448000嘅，咁個面積啊有1879尺嘅。正門入嚟第一層咧，就係佢 floor plan 所講嘅 den area， 因為佢有一個全廁同埋有個後院嘅獨立出入咧，有機會可以間成一個 self-contained 嘅 in-law suite 嘅。留意翻佢嘅廁所係有窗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on demand 嘅一個熱水爐啦，係德國嘅牌子嚟嘅，最好嘅牌子。咁佢就咧特別去慳呢一個 gas 嘅。睇一睇佢嘅後院先，咁佢係一個單邊單位啦，咁所以空間都唔算細嘅，向北啦。但係唯一一個缺點就我認為咧，同隔離屋咧有啲比較近啊。咁呢個後院係可以通翻去前面嘅。然後睇一睇佢車房先，係一個 double garage， 相當之闊落。而佢其實一個獨特之處咧，就連車房都有窗嘅，咁加上咧非常之深嘅關係啦，所以咧可以再放一個 storage area 都仲得。每個單位嘅車房都會裝呢個 EV charging 啦，同埋中央吸塵嘅系統嘅。樓梯有窗，等我哋上一上2樓睇睇先。上到嚟2樓咧就係佢嘅客廳同飯廳 area， 南北對流，採光好，佢嘅設計仲非常之開揚，加上9尺樓底。咁其實咧佢裝咗全屋嘅地暖系統 Radiant Heat 嘅。咁你會 feel 到呢度係暖㗎啦，咁同埋佢最大嘅特色就係乜呢？平時如果就算 townhouse 好少我會見到一個地暖嘅，而佢有啦。不特止之外呢，佢呢個地暖呢就係要行 gas 嘅。咁 gas 呢其實呢係比呢用電嘅更加呢係呢個節能嘅。平時如果呢係一個1500尺嘅一個 townhouse 啦，佢一張冬天嘅一張單啦，一個呢個地暖嘅單呢，係可能都差唔多有300幾蚊至400蚊嘅。咁而佢呢一個嘅地暖嘅系統咧，係嗰個 energy saving 嘅效益咧係有99%嘅。咁所以咧佢張單咧冬天嘅時候都係可能講緊係30-40蚊，差唔多慳咗成10倍嘅。呢個戶型嘅佔地面積比一般 townhouse 為之大啊，所以咧佢客廳、飯廳都非常之闊落。飯廳廚房向南，客廳就向北。咁呢一個地咧，其實佢就係用9寸嘅一個石屎去鋪㗎，每一層都有啊。咁所以咧，平時行路啦，或者咧係就算跳啊，
你會聽到咧佢咧比一般嘅呢一個 townhouse 咧為之實淨嘅，唔會嘈到樓下啦。咁所以譬如話上邊如果有小朋友喺度玩緊嘅時候，樓下喺度睇緊戲啊，或者喺度做緊功課啊，或者係做緊嘢嘅時候咧，都唔會話嘈親樓下咯。飯廳 area 都非常之闊落嘅，放多張大餐台都仲得。等我俾嘉嘉介紹一下咧呢個廚房嘅一啲特色 feature 先。哇！呢個 open kitchen 咧望落真係非常之舒服啊，因為佢嘅色通咧係呢啲淺木色啊，同埋加白色嘅 top，同埋加個淺灰色嘅櫃門顏色，所以我覺得成個感覺咧就係望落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同埋我見到佢爐頭呢邊咧做咗一個 pot filler 喎。哇！呢個 pot filler 我真係第一次喺 townhouse 見到，因為平時咧都會喺餐廳度見到啦，啲廚師煮麵嘅時候先會有呢樣嘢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方便嘅一個 design 嚟嘅。係啦 ，pot filler 咧一般咧都喺啲西式嘅大屋度見嘅，咁喺 townhouse 我哋真係好少見。方便之餘，加埋我哋中國人中意嘅明火煮食，同埋咧德國名廠 Bloomberg 焗爐、Fisher & Paykel 雪櫃。同埋咧，佢下面呢一度咧，竟然做咗一個吸塵嘅地方喎，就係咧你咁樣踢開佢咧，即係你踢開佢之後咧，你就將你所有掃過嚟嘅塵咧擺喺呢邊，佢就會吸走啲塵噶啦，就係覺得一個非常方便嘅 design， 我都係喺其他 townhouse 係冇見過嘅喎。同埋咧，嗰啲櫃門咧，全部都做咗 soft closing 嘅 design， 咁就唔怕爆爛嘢啦。睇完客廳、飯廳同廚房，帶大家睇一睇側邊嗰個 study area 先。呢邊咧仲有一個細細地嘅書台位啊，所以我覺得呢個空間真係利用得非常好啊。study area 側邊咧就係 laundry 同埋一個 storage。呢個空間咧其實係佢哋嘅 powder room 同埋 laundry 啦，但係佢呢邊做咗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喎。同埋呢邊一樣啦，係有一個 storage， 所以咧就係可以擺到非常多嘅嘢啊。樓梯都係有窗嘅，跟住我哋上埋3樓睇下啲房啦。咁同埋咧，佢 townhouse 與 townhouse 之間，因為好多客人都問我咧，驚咧會嘈親鄰居或者鄰居嘈親自己啦。咁佢咧呢個 townhouse 咧係做咗咧 double insulation， 即係雙層隔音嘅。咁所以咧係比一般嘅 townhouse 咧再加倍咧係隔音嘅，就唔會怕嘈到鄰居或者鄰居嘈到你啦。一上到嚟3樓咧，亦都係有好多收納空間，仲有一個 storage area。大家嚟睇一睇呢一個空間。嗱，就咁睇咧，就好似咧係樓梯口嘅一個 storage room 咁啦。咁喺呢一間大嘅呢一間差唔多2000尺嘅屋咧，呢一個townhouse 咧，佢每一層咧其實發展商都做咗呢一個空間嘅。點解咧？其實佢預留咧俾你咧去裝電梯嘅。咁當然啦，佢就唔包埋個電梯俾你啦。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就自己裝。咁有多個選擇俾自己，第時咧可以 upgrade 佢變成一個有呢個 townhouse， 你話幾豪華？有啲朋友有興趣知道管理費嘅，2毫6紙1尺嘅，咁咧呢一個單位咧就大約咧就係486蚊1個月嘅。由於係新樓嘅關係啦，地稅就未有資料。第一間房睇嘅咧就係一個向南嘅客房，打橫咧應該放到張 queen size 床嘅，打直就放張 double。樓上呢個客廁就可以通向呢間房嘅。然後我哋睇一睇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向北望內園嘅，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哇！呢個主人房廁所嘅呢個星位咧真係好大，因為咧佢擺咗2個星喺兩邊，之後咧仲有中間咁大個位可以攞嚟擺嘢喎，真係非常之好。同埋佢廁所咧都有一個細細地嘅窗噶喎。呢間屋3個全廁都有窗嘅，就唔會有黑廁存在啦。但係有一點較為失望嘅就係咁大間 townhouse 竟然主人房冇 walk-in closet 啦。睇埋最後一個客房，我哋就去睇第2個戶型啦。呢個 size 勉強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啦，而我就認為咧呢一個 townhouse 真係美中不足之處就係咧啲客房比較細。但另一個優點咧就係咧佢每一間房都有自己嘅分體式冷氣嘅。跟住帶大家睇嘅就係一個 A1 戶型啊，3房1412尺。嗌價咧就106萬8，
同頭先單位唔同咧，就係佢向南咧就會係對住前排嘅，對住 Blundell Road 啦。咁 Blundell Road 咧可以話係叫做一個大路，但係咧亦都唔算係太多車嘅。亦都係因為向南嘅關係咧，佢嘅前院咧就比較光猛嘅。前門一入去咧，就左手邊就會係佢嘅車房。呢個車房咧就唔係平排，而係 tandem 前後泊嘅。呢個車房一樣有窗嘅，而非常之深啊！喺尾端嗰度咧，亦都可以咧做一個 storage room 或者放啲架咁樣。上到2樓就係客廳同飯廳啦，就係一個長條形嘅設計，亦都係有咧分體式冷氣咧，同埋呢個用 gas 嘅地熱嘅，亦都係南北坐向啊。客廳就係向南，廚房同埋飯廳咧就係向北。有啲 detail 位，我覺得佢做得唔錯，好似呢一個紗窗咁樣啦，佢有一個開關鎖嘅。呢個就係佢飯廳對出向北嘅露台啦。呢個 A1 戶型佢個主人房就向北嘅，咁咧勝在咧就靜啲，不過就冇咁光猛。乍眼睇放 Queen size 床就 OK 啦 ，King size 就可能悶悶地。仲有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呢個 Brighton Court 咧會 offer 呢一個 Fender Take Back 嘅一個 mortgage 嘅。意思即係話咧，發展商咧佢係可以咧提供一個唔需要做收入證明嘅一個貸款俾你去買呢一間屋。咁就非常適合一啲借貸有困難嘅人士啦。年利率咧就 2.45 嘅，分3年期啦，25年嘅 amortization 嘅，3年咁續。最尾帶大家睇一睇呢個向南嘅主人房 A3 單位，面積1395尺。佢3樓咧全部向馬路嘅窗咧都係做晒3層嘅隔音嘅，咁所以咧啲車經過嘅時候咧都唔會聽到聲，做得非常之好嘅。睇完樓帶大家去睇一睇佢嘅小學 The Back 啦，都算係一個唔錯嘅小學嚟嘅。行路返學咧大約10分鐘，而中學咧就係之前介紹過嘅 RC Palmer 啦。返中學就唔建議行路啦，要17分鐘，揸車咧就3分鐘。之前都有講過啦，呢間中學咧呢幾年排名咧係頗為突出嘅。好啦，樓啊睇完啦，大家覺得如何呢？同之前嘅 Georgia Noor Garden 去比較，大家中意邊個多啲呢？歡迎喺下低咧做咧 comment 咧留言話俾我知嘅，咁好希望咧可以聽到大家嘅意見嘅。咁而家都年尾啦，趁呢個機會咧同大家講一聲身體健康啦，新年快樂！好多謝大家咧對我哋頻道 channel 嘅支持同埋鼓勵啊！咁啊，繼續落嚟咧，我哋都會努力咧同大家咧拍多啲好片 ，share 多啲咧地產嘅資訊嘅。我哋下一集或者下一年再見啦，拜拜！好啦，樓又睇完啦，大家又覺得如何呢？我哋 video 個冷鐘仔加入